咁多觀眾，你哋好，又係波師傅時間。大家好，師傅。係上一集我哋就講穿心煞，係咁今集我哋講另外一個風水上邊好容易見到或者出現嘅問題，就係我個窗口出邊做咗地盤。我諗香港就好容易發生嘅一樣，因為起緊樓嘛，周圍都會起樓。咁其實都唔係香港嘅，基本上度度都有嘅呢樣嘢。係啦，甚至乎可唔可以咁講呢？我唔係起樓啦，唔好咁大地盤啦。前邊啱啱掘地整緊路，咁算唔算都係一個動土啊？算，當然啦。喺你屋裏邊，你見到嘅範圍裏邊，嗱，記住係你見到嘅範圍裏邊，你見到佢動緊土，其實呢一個動土煞。係，只不過係大細之分啦。大型地盤同埋可能喺街邊種棵樹咁樣，咁嗰啲都係動土啦。我應該咁講，其實冇分大型同細型嘅，動土就係動土，即係你唔好話，我成個地盤咁大，OK，咁個煞力好大，咁我前面我有個人喺度掘緊個，即係政府又好乜都啦，或者掘緊樹掘緊個窿，其實都係一樣。佢點解？佢將你住緊嘅周邊環境裏邊嘅我哋叫做氣場改變緊，形成一個煞氣，所以就有動土煞呢一樣出現啦。咁嗱，今年個太歲位就喺南邊啊嘛，係冇錯。我就住多層大廈嘅，我住高樓大廈。我嘅南邊呢，就啱啱係我隔離屋，佢就啱啱賣出咗，新業主就喺度裝修緊。咁算唔算係動土啊？算，使你見到佢噶嘛。嗱，小欣，嗱，今年好似我2026年啦，我哋今年個正南方咧就係五黃啦，係咪？加埋個太歲啦，係啊。係咪？咁即係太歲頭上動土，仲要加埋五黃動土嗰個話，咁其實係好危險嘅事嚟噶嘛？係，即係我就算黐住隔離屋，我隔離屋喺個南邊度做裝修，都關我事啦。關你事，咁佢起碼你會影響到你個，即係好簡單就影響到你個屋企嘅環境啦。佢會乒乓乓，會頂揼揼，係咪？係。咁其中因為係一種無形嘅煞氣嚟噶嘛。咁如果好啦，我哋頭先講裝修啊，或者係種樹啊嗰啲就係一個動土啦，但係最嚴重，譬如一個大地盤咁嚟計啦。咁大地盤呢，好多時我自己覺得啊，會出現，通常會出現幾種情況嘅。第一個呢，就係佢可能挖深咗個地下嚟做多層停車場咁樣，或者佢未起啊，開始打樁，就喺度一支樁一支樁咁打落去，嘣嘣嘣。又甚至乎開始起緊啦。好多個天秤喺度喐，喺度擺，左搖右擺，喺度運啲貨上高層。呢啲唔同嘅情況，係咪會對身體有唔同嘅影響，或者屋企人唔同影響？抑或一律我都係當一種動土去睇呢？其實基本上都係同一種嘅嘢，都係動緊土。嗱，頭先你講緊佢係掘緊個窿，即係喺你眼見裏邊嘅掘緊個窿，即係將你個地，即係你個地下裏邊嘅地根一路咁向下垂咗落去，咁好容易令到你嘅下盤會對有麻痹啦，容易受傷啦，就容易會骨折，即係會行下跌親啊，或者係骨折嘅情況。佢向下啊嘛，係咪？跟住頭先你就係講佢打樁啦，係咪？嗱，佢打樁影響你嘅情況係咩咧？心臟啦，係影響你嘅心臟。點解？佢直接喺空中打落嘅地下嗰時，佢一個力係向下撞。OK， 咁佢個衝擊力係好強嘅。咁會令到咩？會心臟出現問題啦。血管裏邊出現爆血管嘅問題啦。OK， 咁跟住頭先你先講天秤啦，係咪？天秤咪揈嚟揈去，咁其實你因為即係佢天秤係最高嘅，咁即係喺你個頭裏邊，即係基本上係屬於頭嘅另一邊啦。咁好容易令到咩咧？頭部受傷啦，突然間會失聰啦，聽唔到嘢啦，即係呢啲係我哋咁多年裏邊成日都會見嘅嘢，但係有冇人講咧？答你佢都係當一樣嘢做嘅啫，都係動土煞。其實每一個階段亦都等於天人地三段嘅嘢啫。你只要分開佢嘅話，你就可以分得到其實點解你會出事，咩事出事，喺邊個情況之下出事。即係好似上集我哋講啦，如果你嗰年個生肖運程啊，或者係個方位啊，就會影響到唔同嘅家庭成員啊，唔同嘅身體部分啊咁樣啦。
係啦，冇錯啦。基本上其實風水其實你話簡單又得，你話難又得。其實你只要你係心去研究嘅話，其實全部基本上係大。我同你係一樣嘅。係。咁如果我明明咧，我望住嗰個山啊，有個山喺度，咁綠草如茵嘅個山，好靚。突然間就剷平咗嚟起樓喎，咁對我嚟講係咪都好大影響㗎？會起碼你心理上要有影響先啦。你諗下嗱，你平時見到嘅係綠油嘅，咁你會眼都會靚啲啦。咁你突然間我望緊常見嘅嘢係綠色嘅，突然間變咗係一個光頭山。咁光頭山我哋其實喺風水裏邊其實已經係一個唔好嘅嘢嚟㗎嘛。直接係一個煞氣。點解咧？一光咗頭嘅話，即係我哋叫禿頭啦。係。咁即係話個運勢就會改變。OK， 呢個係風水我哋常見嘅嘢嚟嘅。OK， 咁亦都係啦。如果佢越似問得你嘅話，咁好簡單，你起碼個空氣肺部都會出現問題。點解？你會吸到佢嘅灰塵。係咪？嗱，呢啲係最簡單嘅環境學裏邊形成嘅嘢啦。係。咁呢啲就唔使風水都知啦。係啊，冇錯啦。咁如果係啦，地盤啦，如果地盤我有朋友試過啦，真係嘅。佢就係因為屋企望住個地盤咧，佢就失業失咗好耐。咁係咪都影響㗎？影響你因為你都唔穩陣佢地盤係會佢不論佢頭先講啦，佢掘地啦，佢打樁啦，佢起緊樓啦，佢都會影響到你間屋或者你個 building 嗰個搖擺㗎嘛。係呢個一定有影響嘅。咁即係就話齋你變咗唔穩陣咯。係咪啊？咁唔穩陣，你何來份工會穩陣咧？你自己都搖噏啦，咁你份工何來會安全咧？係咪啊？係啦，所以就要因為嗰句啦，咁啊要跟翻我哋把飯碗咯喎。好，咁呢個其實我哋之前講咧一集咧就係叫啲打工仔點樣可以喺個辦公室入邊佈置下自己嗰張台啊。咁我哋第一陣再講啦。我哋講咗先講地盤先啦。如果真係有個地盤喺自己屋企望到啦，好型，有啲咩可以做咧？OK， 嗱，你咁我話齋啦，睇下地盤係大定細啦。咁究竟佢個程度幾多啦？頭先我哋如果好似你咁樣 ，OK， 打完樁就落埋天秤嘅話，咁冇辦法㗎啦，都係即係之前嗰集一樣啦。我哋揾個凸鏡啦，跟住我哋會做一個五行水晶啦。點解咧？點解要做五行水晶咧 ？OK， 就係話防止出邊嘅動土影響到你屋裏邊嘅磁場。係啦，咁呢個係最基本，即係五行晶就凸鏡。咁你睇下對面個方位係咩方位？係。OK，咁但係通常咧，我上一輯我都有講過㗎啦，我都係擺麒麟嘅啫。係。咁呢個咧就唔需要跟住會加嗰個五黃錢，我就唔需要噶啦。基本上因為凸鏡一對麒麟其實已經係夠噶啦。OK，咁喺麒麟上邊又需唔需要擺，即係喺個麒麟個身上邊使唔使擺套五黃錢咁樣攬住啊？唔需要，唔需要。事關唔係一定，除非佢個天秤真係成日都你會見到佢向住你把槍咁啦。如果個天秤係咁樣向住你，咁就危險啦。成日係咁嘅話，咁點解先？你諗下嗱我哋如果一個天秤一個曲斜形，你見到似咩嘢？一把槍係咯，一把槍係啦。咁一把槍嘅話，咁變咗我哋點樣去防？點樣去防到佢咧 ？OK， 掛一件類似係自己做一件防彈衣嘅衫。明白意思嘛？OK， 嗱，以前古代咧就冇真槍嘅。我哋用矛嘅啫，所以我用盾。盾 OK， 咁即係等於而家嘅凸鏡啦。係 OK， 咁但係而家先進啲啦。你覺得如果佢真係影到你嘅屋企人，影響你嘅身體，你用個模型，即係而細路仔玩嘅玩具又得，你去買又得，買個大炮翻嚟向住佢。大炮係向住佢。係 OK， 又或者你用石敢當去向住佢，係記住，如果佢真係影響到你屋企人嘅身體，你先可以用呢幾樣嘢嘅啫。即係頭先我啱最後呢幾樣嘢。如果唔係嘅話，就唔用嘅。係，好明白。
咁呢幾樣就頭先提過啦，即係最基本啦，一個凸鏡啦，五行水晶啦，同埋麒麟。咁五行水晶個作用係咩啊？我哋用嚟平衡翻間屋嗰個磁場。嗱，事因風水裏邊係有磁場噶嘛，係咪？係。咁將間屋個磁場我哋叫穩定咗佢，唔好俾佢搖擺。係。咁可以間屋個磁場就會定嘅話，變咗出邊嘅煞氣有幾大都好啦，你都可以將佢扭翻正佢。佢喐嘅，佢即係如果譬如講佢個磁場喐緊嘅。但係如果你個五行晶係擺得啱位嘅話，佢咪將佢 hold 住咗咯。譬如好似我東邊我係木嘅，咁我咪揾木嘅位佢定翻去。咁南邊係火嘅，我哋揾紅嘅嘢定翻去。咁西邊係金嘅，我哋揾白色嘅晶去定翻去。咁黑色嘅，咁就係水啦，就係北邊啦。咁我哋就會將佢即係跟住中間嗰粒我一定係黃色嘅。係。嗱，嗰粒係最大嘅。OK， 咁先可以將個方位平衡翻去先，咁變咗出邊動土，其實係唔係點影響到你啫？嗱，呢個五行晶我可以答你，我用咗差唔多大約30年，係完全用所有識我嘅朋友用過嘅朋友都同我講動手指嘅，你可以嘗試下。關於五行晶，我哋有條獨立嘅片嘅，咁我就嘗試擺翻喺個影片嘅資訊欄啦，咁就。如果冇或者揾唔到咧，你喺我哋嘅影片庫入邊咧，你都可以揾得翻。係啦，可以揾得到嘅，係一定揾到嘅，係。咁頭先講啦，因為如果地盤咧可能會影響到自己份工啊。咁如果我哋有一集咧都提過點樣喺辦公室上邊咧就可以佈一個叫做局啦，就可以嚟頂住，唔好咁容易，唔好咁容易冇咗份工嘅。咁可唔可以再簡單講一講啊，師傅？OK 嗱，你喺個自己寫嘅台裏邊咧，你通常都會知道自己嘅生肖啦。咁邊個生肖旺我哋先？OK， 咁你擺翻你自己最旺你嘅生肖喺翻你自己張台嘅左手方。OK， 咁跟住咧如果你可以的話，可以就即係我當自己一間大嘅辦公室啦，好大間嘅 OK， 咁好多人坐㗎啦 OK， 咁咧背後張凳。OK， 咁你揾一件黃色嘅衫，係或者係咖啡色嘅衫，係 OK， 咁跟住咧你就掛咗喺背屏後邊，係就算我當你有冇埲牆都好啦，我當你後邊有牆冇牆都好啦 ，OK， 都係最安全嘅。點解？呢件衫可以代表你嘅 back， 你嘅靠山，係 OK， 跟住咧就喺衫嘅袋個袋入邊，或者係喺件衫嘅後載到嘢嘅地方咧，就擺8粒石仔落去。係，使唔使咩顏色嘅石仔啊？其實冇乜所謂嘅，總之就係一定要係石。即係一定係最好就係天然嘅石，唔好人造，即係有啲係人造類似係膠唔膠嗰啲就唔得嘅，一定係天然嘅石。你可以譬如咁講，喺街邊，即係喺山邊啊，成日就執就可能係犯法啦，係咪？或者係冇咁好啦，咁你就放低個 quarter 或者放低啲錢落去就拎起佢。如果你啱嘅話，8粒。如果我譬如喺啲金魚鋪啊，佢咪擺魚缸，咪有啲石春嘅，咁我買嗰啲石春得唔得啊？可以，但係你肯定佢係石先。係，即係唔好係假石。係啦，唔好假石。如果咁咧，你擺咗件衫嘅裏邊，咁就可以令你份工係保得你安全好多嘅。即係俗稱有靠山。係啦，咁點解要擺8粒咧？8粒其實咧，我代表一個財工。88裏邊係代表財同埋穩陣嘅。係。咁如果我真係啦，如果真係有啲朋友佢話我真係唔買啦，我都喺公園見到有喎，咁我哋唔鼓勵㗎，但係佢話但係佢我都係執幾粒石仔啫，咁嗰啲又尖又起角又唔得，係啦，唔得，一定要圓滑。嗱，切記啊！嗱，即係唔可以三尖八角啦。你頭先我之前呢集我之前我都講緊，如果我前面嗰座山突然間係由綠油又變咗岩巉嘅，我哋叫做岩巉啦。OK， 咁其實都係唔好噶啦。咁何況你點解你個靠山裏邊你啲石頭仲係三尖八角嘅話，梗係唔得啦。明白。咁如果你講綠油，講到綠油，如果我喺台嘅左手邊，我可以種到棵植物，咁又會唔會好啲啊？好添，係啦，一定。但係記住喺呢張寫字台，你嘅左手方
記得啊，隻左手方唔可以右手方㗎。係咁有冇話要咩植物先得咧？其實冇乜所謂，冇乜所謂。水種又得，泥種水又得。種又得，係啦，即係好似有啲好似嗰叫文竹OK 得嘅。水種植物即係好似啲水種嘅蘭藤植物係又得。仙人掌咧？仙人掌就唔得啦。係嗱，記住反而而家係好興嗰啲嘅肉咧，嗰啲肉就得啦。點解？嗰啲係冇刺嘅。係。事關你記住，你而家擺緊嘅係你自己嘅貴人方，係。即係你個青龍位，係。所以一定唔可以有刺或者有尖嘅嘢。事關嗰個咧就會影響到你自己嗰個運勢，亦都影響到人哋想幫你嗰個運程。好。如果我右手邊我擺 file 通常企喺度一個個噶嘛。係。咁右手邊如果啲嘢高過左手邊，係咪都賴嘢㗎？賴嘅。係啦。你右手邊咪你右手邊係白虎位啊嘛。係咪啊？咁但係可以咁講喎，如果你 file 高啫，但係我左邊我張台，我將嗰盆植物或將嗰個旺你生肖嗰樣嘢，係 OK，或者咁樣當擺條龍咁啊嚇，你除咗狗唔擺得之外啦，擺條龍，條龍褪前去前嗰個 file，係明我意思嘛？即係拱前啲，拱前啲，咁係啦。如果擺高啲咧，譬如我有個 partition 嘅有個屏風，我晾喺個屏風，梗係固然好啦，咁啊梗係好啦。即係我哋成日都有説話噶嘛，青龍長萬丈，白虎木昂頭啊嘛，白虎一唔昂頭嘅話，即係高過你啦，咁就危險啦。即係昂頭我哋要咬人啊嘛，明唔明啊？所以青龍可以高萬丈，青龍你幾高幾長都冇問題嘅，但係白虎就唔可以高。咁如果點解頭先你先講，如果我擺 file，OK， 我 file 係高過我擺嘅植物或者我擺嘅嘢，咁啊變咗昂頭咯。係咪啊？但係如果我調翻轉講啦 ，OK， 我將啲嘢要褪前咗，file 後咗，咁又冇問題咯喎。即係如果我左手邊嗰個生肖或者一個植物，我就放喺台角，然後我右手邊嗰個咧，我就放喺個膊頭位置嗰個方向。係啦，嗱，即係等於咁啫。嗱，呢張台平噶嘛，係咪平噶嘛？我當呢張係寫字台，係寫字台 OK。咁咧，我將呢件物件擺喺呢度。擺最出，即係唔好出，唔好解，唔可以過張台喎。明唔明啊？即係唔可以過張台個台邊啊。咁我擺咗喺呢度。OK， 咁嗰隻 file 我擺咗喺呢度。咁呢度咪同呢度有距離啊？咁呢度幾高都仲可以頂得住。明白？一定要前過佢。一定要前過佢。係啦，一係長過佢，一係就高過佢。咁呢個咪出過去咯。明白。OK，咁師傅，我哋呢集就好豐富啦，由地盤講到辦公室，係啦。唔係事關點解咧？今年啊嚇，好多打工嘅都會出現問題㗎。今年啲裁員都幾犀利下㗎。係咯。係啊，你睇下今年幾多公司嗌裁員？係啊，咁就希望大家都可以保得住份工啦。我都係嗰句説話啦，我做嘅嘢一定要得嘅 ，OK。如果你跟足我擺，你份工一定冇問題，OK。就調翻轉講，就算咁唔好彩，你俾人裁員到好啦，好快脆即刻有第二份工嘅分翻俾你。好，咁師傅，我哋今集又講到呢度先啦。好，咁多位希望你哋繼續睇我嘅節目，咁將我啲片分享出去，就係今集添。點解咧？今集其實只要你真係跟足佢咁擺嘅話，我答你一定有用。咁多位。拜拜啦！拜拜。